Hello，今日同大家整一個唔使猜、唔落油嘅法式麵包出嚟。首先我哋準備好材料先，375克高筋麵粉、300克暖水、5克鹽、7克乾酵母。咁我哋首先將乾酵母加少少暖水撈勻先。撈到完全見唔到酵母粒，咁我哋就將鹽放埋入去撈一陣，最後我哋放埋水同麵粉，將佢攪勻。要攪到完全見唔到麵粉粒。大家可以見到，因為麵團佔水比例比較高，所以出嚟會比較濕，所以我哋唔會攞出嚟，咁就直接留喺個盤度，包上保鮮紙，等15分鐘。咁15分鐘之後呢，將佢刮出嚟，咁一定要放少少麵粉喺台面。咁我哋滲少少麵粉喺個盤度，等一陣間倒麵團嘅時候好倒啲，或者你可以用油嚟代替。要將個麵團摺一摺佢咯，唔需要將空氣全部拍走，摺一摺就得。咁然之後，我哋放返到盤度，包好保鮮紙，放1個半鐘。1個半鐘頭之後呢，大家見到個麵團已經發脹得好犀利㗎喇。咁我哋將個麵團倒出嚟，咁俾少少麵粉喺台面啦，反轉佢，直接由個麵團跌出嚟。盡量唔好用其他嘢刮。咁頭先同大家提過啦，如果你用咗油嚟掃個盤，咁就會更加容易跌落嚟。倒出嚟之後呢，將個麵團上下對接，對切出我哋想要嘅形狀。成個過程最重要嘅就係要輕手，盡量唔好俾麵團入邊嘅空氣排走晒。定一定型啦，準備好就放到個盤度啦。然之後我哋用有齒嘅刀界4刀，界大概2厘米深左右。界開個麵團有咩好處呢？會令到佢發脹嘅時候爆開會均勻啲。然之後我哋會俾少少麵粉喺面啦，咁放啲麵粉喺面都有好處嘅喎，就係令到麵包表面冇咁容易燶。準備好就可以放入焗爐啦。放入焗爐前，預先準備好一杯熱水先，將麵包放入去先，將杯水直接倒入去焗爐嘅底部，令到佢產生蒸汽。然之後我哋即刻閂門，咁我哋就用220度焗30分鐘。咁蒸汽咧會令到麵包表面更加香脆，就係咁簡單，一個外面香脆、內面煙韌嘅法式麵包就完成啦。咁我就用咗忌廉南瓜湯嚟配呢個麵包。如果大家鍾意我段片，歡迎訂閱我嘅頻道。